係嘛？咁其實我都好似冇簽到喎，我又好似有簽喎，所以東方話我唔簽有簽嘅又唔係冇道理嘅喎。嗱，我自己就寫咗份確認書，照翻佢嗰個版本。即係為咗入閘屎都食，都係講緊你黃一文，你仲要衰撚格到咧，就去自己做一張確認書。喂，自己做一張確認書咧，就係話嗱咧，我咧就俾共產黨就搞 pat pat，咁跟住咧，但係我揀嘅方法，我又用自己嘅方法嘅姿勢嚟俾共產黨通 pat pat。人哋做狗仔去俾人通咧，你就唔知整啲怪姿勢。大丈夫能屈能伸。你話我乜都好，係嘛？即係當然有好多人會喺度挑機啦。你都係俾人嘴屎忽啊！冚家鏟，屌你老母！你做乜撚嘢啊？乜都嚟㗎啦，講埋我屋企人，你抹黑我冇所謂，我再講一次，邊撚個講我屋企人咧？我寫撚咗本簿度㗎啦，我話俾你聽。第二日我先慢慢同你哋計數。講你個仔就唔得啦嘛！咪仲有鬧你同楊繼昌。我想問你個仔有冇喺香港吸毒俾人被捕啊？我而家講你個仔啊，使唔使落地獄啊？係嘛？欠咗你個仔真係吸毒啊嘛！交代下。你就喺度懷疑錢從何來？咁啊，梗係冇你老細咁多錢啦！一年俾幾千萬啲民主派，係咪？而家累撚死長毛添啦，俾得咁過癮，係咪？我哋有人證望住你嗰個助理啊，司機點樣做？應該係司機。拎住幾廿萬去馬會轉幾轉，你個星期去馬會賭幾廿萬，你係冇交代㗎。你如果真係場波你都場波場馬都贏，咁我真係唔明白啦。我點解你會變咗賭神咯？點解黃毓民做賭神？點解仲要做立法會咯？你一週刊嘅楊懷康、張劍虹、李志豪，你全部落地獄，絕子絕孫。張劍虹、李志豪以前一週刊總編輯，而家咪社長定咩？我唔知佢乜啦，係咪？係咪？當年搞我個仔係佢。我實記得嘅呢啲人，屌你我就呢啲記性特別好嘅，係咪？楊懷康係咪？張劍虹、李志豪呢啲人係咪？加個肥佬黎，全部都要落地獄。唔係你講人哋唔提得你個仔，話人哋唔提你個仔係缺德，你話鳩人絕子絕孫。喂，你真係你話呢樣嘢係你禁忌，邊個講你又搞你屋企人，你又發撚花癲啊嘛，又攞本簿記住啊嘛。你話叫又咒人哋絕子絕孫，你肥佬黎係咪應該絕子絕孫啊？你話俾我聽。咒你個孫吸毒啊！個老豆傳染吸毒俾你個孫啊！我得唔得？屌你個孫啊！10年後吸毒啊！我咪咁講咧，唔出奇噶。你個仔吸開，惹埋你個孫啊！有報應嘅。嗱，我冇話你個孫一定會，不過我話咁樣講就唔啱啦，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嗱咁啦，告鳩我啊，笨柒！去阿先投訴我啊，笨柒！爭少少先啦。當然我唔會喺論壇，阿何生，我會諗下論壇點樣提你個仔。我就係想講呢樣。我咪提下你個仔咯，我揾翻啲記錄咯，你個仔幾時被捕咯？我問點解你都唔識得教個仔，你個仔走咗去吸毒？唔係，有啲香港直頭有 record 添啦。香港有 record 噶嘛，我咪讀翻你個仔喺香港 record 咯。咁你喺大陸被捕，我想問你你個仔喺大陸被捕，係咪真係好嚴重地吸毒咧？不話時話何聲，玩到咁大真係告你㗎真係。咪告我咯，告我啦！你個仔有吸毒㗎嘛？咁啊係喎，呢個事實嚟。我讀下佢香港 record， 我原來大陸我真係可能有好多吸毒嘅人咧，都中意販毒嘅。即係肥白白就使咗錢係咪？唔知，或者受到阿爺嘅祝福？唔知，我唔明白㗎。你個仔就早放，你個街又身體健康，肥白白，人哋坐監啊！你掂劉三清坐監啊？你睇坐到點解成嚿
即係骷髏骨咁嘅楚原，你睇下李旺陽，落魄㗎。李旺陽死鳩埋添啊！喂，屌你喺香港坐監啊？佢是人啊，受撚到幾個圈，跟撚住啊個炳光成個頭白鳩晒啦！你個仔，冇笑，你個仔錯到真係白白淨淨，我唔明白啫，我真係唔明白。係咯，點解咧？係咯，喺論壇大家討論下啦。咪研究下啫呢個。唔係咁，我識得。你記住啦，攞本簿記低。唔係，不過我識過。要佢屋企人好聽話。嗱，而家簽確認書係咪好聽話？一係咧就俾錢。佢好早已經聽話㗎啦。哎呀，算啦，佢可能最近聽話，當佢最近，你最近都聽緊咗話啊嘛。你唔係話黃毓民啊嘛？我而家話黃毓民最近真係聽咗咁撚好話，簽確認書。喂，白紙黑字出埋銀行本票，抬頭寫梁國雄，係咪寫李卓人，係咪？你嚟講我哋一路即係坊間不斷要製造我哋收共產黨錢，最好笑林依麗話黃毓民收咗維穩費，我有證據攞證據出嚟，唔撚攞證據係冚家產嚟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咩叫維穩費佢都可能未知呢個女人，屌你咁又唔知聽邊個講，係咪？一係就老蕭同你講，一係就大嚿同你講，90%就大嚿同你講，佢有一段時間同大嚿打得火般熱嘅。只不過我係話我估佢收維穩費啊嘛，咁你鬧我唔緊要，係咪？但係好似咧有一句説話咧有骨嘅喎，佢話我話佢收維穩費喺邊度聽翻嚟咧？哈！嗰排佢同阿大嚿打到火一般的熱，梗係阿大嚿講俾佢聽啦。喂，火一般的熱咧，好似我諗我同大嚿手都未拖過，火一般的熱咧，絕對熱唔過我同你阿毓民嘅喎。但係我唔會將我同你嘅嘢講出嚟，因為我唔想搞到你哋婚姻失敗。好似你上次 WhatsApp 嚟，又話你老婆問我同你咩關係。如果你話你想揾新嘅喐我咧，我亦都唔驚你嘅。因為好話唔好聽，即係黑社會嘅，喂兩公婆鬧交，關佢咩事啊？如果黑社會出嚟幫手，梗係俾人笑啦，係咪先？黃毓民，你係咩人？有我哋點會唔知啊？係嘛？你講嘢小心啲啦！你俾嗰啲而家嗰啲咩何志剛、楊繼昌之流呢啲人更加不堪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有啲人。周街派個面線有我個樣嘅，係咪啊？跟住話我叫啲學生忙叫到周街派土瓜人派咩？你而家我影到你相咧，我就拉鳩你㗎啦。OK， 你幫佢派嗰啲僆仔，你小心啲。你幫楊繼昌、何志剛派呢啲嘢嘅人，你小心啲。我影鳩你相，而家有人影鳩你相，你派啦。繼續派呢啲抹黑嘅，因為我係候選人，你就會觸犯咗選舉及舞弊條例。嗱，我提醒呢啲小朋友幫佢派嘅人。你楊繼昌唔敢企出嚟派，你何志剛唔敢企出嚟派。好啊，嗱你唔好去講得就講啊！你呢種人啊，撩下越撩越多啊！冇食藥。